咩啊？你影緊我啊？生日快樂！係啊，啱啱食完燒肉，係啊，好好味又抵食，100蚊4件牛絲，又厚又好味，耶！我又冇大啦，我又落雨啊！而家好凍啊！喂，咁我哋好在嗰間酒店住一晚啫，我哋而家成陣燒肉味。點啊？睇下邊度仲有冇，睇下邊度有拉麵食。哦，好啊，影拉麵啊，好誇張。啲人走咯，飲完飲飽食再翻屋企入睇零幾去睇甜品。先。